厭痴病，你是良好，連家光臨，相信能如所望。哎呀，娘子，一定係小姐有好消息等你帶嚟俾我哋啦。你個書生我那個東西方啊，小姐曾知你頭人，令我怒膽問，説離場有許多的雅詞，令我轉有好多嘢講啊！係頂咁啦！你就快啲講啦。心花放啊，笑話洋洋，今天何幸得見呢紅娘？你好比欽差大子來下江啊，又好比來了啊個鋪到慈航，相信呢段姻緣必有望啊！是否小姐吩咐啊，叫我準備去拜我心急都非常，你就快啲講啦！咁你完全估錯啦！呢次婚姻就冇商量，冇商量啊？唔係啩？佢要我就話俾你知啦，叫你令孩乍聞此語，令我疑惑在心房。小姐一片真情，都未必心懷異鄉。唔係啩，紅娘姐，你聽錯啫啩？我聽梗錯，係你聽錯啫。係我聽錯啦。所以令我到世上，今知你啊情意成絕望，問因來明言到東方。苦情啊苦情，心別鄉，離不開，離不開。
情深，你種下情根強，寧願佢負我，決不作負二郎。求你都為我幫忙，再親身嚟走多趟啦。最後能一見，雖是都益心涼，我雖是都益心涼㗎。真係？係咧。你真係仲想見佢呀？紅娘姐，唔該你啦，去啦。好啦。都係不枉小姐真心啊！你一點心小姐有呢張書簡到咯。書簡到嚟啊！講下都唔記得咗添。嗱，俾你看一看。俾我睇下。哦，我明啦，原嚟小姐約我今晚去會佢啊，紅娘姐。今晚偷偷啊會面，希望暗道